大家好，今日我拍呢條片呢，係想介紹一個賊碌俾大家認識下。呢條撚樣呢，香港不停咁呃女人錢，而且仲可以而家繼續喺度逍遙法外。我作為一個香港嘅小市民啦，只可以喺度拍條片話俾大家知。如果屋企有家姐細妹嘅呢，就要小心呢啲咁嘅賊頭皮啦。呢條撚樣叫陳啟明，今次嘅受害者係我妹啦，大概喺3、4個月之前呢，就識咗呢個冚家鏟。一開始啊，日日又接收工又接放工咁樣啦。冇耐之後就水溝阿妹咧，就話同佢阿媽嗰啲出嚟鬧咗交，想搬出嚟住。水溝阿妹話喺太古城租咗個3房嘅單位。咁我妹聽到之後咧，喂，兩個人使唔使住3房單位啊？幾皮嘢你負唔負擔得起啊？跟住佢就話：我自己屋企好撚有貨嘅，點樣又住貝沙灣，屋企又點樣又點樣，上環又有公司俾佢打息嘅。啊，放心啦，錢唔係問題。呢段時間入邊，我妹張信用卡無端端俾人碌撚咗6部 iPhone 啊！咁我叫佢即刻報警啦。咁到呢一刻啊，我妹都唔撚知道呢個係世紀賤男呢個賊頭皮。咁仲帶咗個賊碌翻屋企，同我老豆老母食飯。再過多1星期左右啦，呢個賤男咧就偷咗呢個我阿妹條鎖匙，就約我阿媽就出嚟食飯，但係放咗飛機。之後我阿媽翻到屋企之後咧，就發現咗唔見咗部電話。唔見咗幾千蚊利是錢同埋幾隻古董手錶啦，咁就報警啦，即刻咁啊！之後睇 CCTV，咁啊不出所料啦，真係見到個冚家鏟從平台入屋，喺屋企玩咗2個鐘先走。走嗰時條撚樣仲想喺平台走，但你個冚家鏟做賊都做得專業啲啊嘛！收清楚風，9點鐘嘅平台就收㗎啦，鎖撚咗，搞撚到你戇鳩鳩咁嘅，就行翻落下低大門度走，全程上晒鏡，影撚晒你啦細佬我都未撚見過啲賊咁撚戇鳩㗎！你當晚你個賤男仲要即刻提出分手，我妹都唔知咩事，到親眼睇到 CCTV 啦，先真係知道信錯咗人你條撚樣害到我妹而家日日發惡夢，俾你喺度入屋會傷害佢要睇心理醫生食安眠藥先瞓撚到覺你個冚家鏟！之後仲聽啲差佬講，原來你個撚樣原來係住天水圍嘅，今年先得22歲，97年先嚟香港。之前仲已經係衰撚咗單食軟飯啊，又呃女人錢，啱啱受撚完1/6出翻嚟。你個冚家鏟第一時間唔係翻屋企做個好人就翻屋企，原來搬撚晒老母啲嘢，你老母大義滅親報警通緝緊你冚家鏟㗎啦。以我所知，而家今日警方仲未拉撚到佢仲喺四圍咁害人。如果拉到呢個冚家鏟之前呢，佢又再呃多幾個人，只要佢呃多咗1個，佢嘅犯罪成本又會降低㗎啦。所以我而家拍呢條片呢，就想話俾香港嘅人知，有你呢啲咁樣嘅冚家鏟，認住你個咁嘅撚樣喺街見等到你就報警啦，或者通知差佬，等你個冚家鏟唔可以再害人，繩之於法啦，真係個撲街！